大家好，我係 Echo Chamber 嘅 Vivian， 好開心緣分安排我哋相遇。今日係公歷2025年10月16日，星期四，農曆8月25。今日嘅日子喺曆法上稱為成日，顧名思義就係充滿成功、成就同圓滿能量嘅一日。整體氣場非常正面，就好似宇宙為我哋打氣，推動我哋去完成目標一樣。不過今日亦有啲星宿提醒我哋要保持謹慎，所以而家就等我哋一齊詳細睇下今日嘅宇宙說明書，學識點樣趨吉避凶啦。首先，我哋嚟睇下今日12生肖嘅朋友仔有啲咩要特別留意，今日要特別關心一下嘅係屬水嘅朋友仔，你今日嘅情緒可能會比較容易波動。喺工作上，亦可能因為一啲小事同同事或者上司產生摩擦，記住要沉住氣，唔好俾一時嘅情緒影響到你。尤其係1996年丙子年出世嘅朋友，今日火氣可能會比較大，更加要提醒自己以和為貴。有個小小嘅化解錦囊俾你，今日可以佩戴牛形嘅飾物，因為牛同鼠係六合，可以穩定你嘅磁場。或者多啲着黃色、啡色系嘅衫，呢啲大地色系嘅能量能夠幫你沉澱心境、化解沖煞。有朋友仔要小心，當然亦有幸運嘅朋友仔要好好把握機會啦。今日嘅幸運生肖係羊同虎，屬羊嘅朋友，今日你嘅人緣運極佳，好似磁石一樣，能夠吸引到好多支持你嘅人，不妨多啲同人溝通合作，你嘅魅力會為你帶嚟意想不到嘅收穫。而屬虎嘅朋友，今日就輪到你喺事業發展上大放異彩啦！你嘅能力同努力會特別容易被睇到，所以應該主動啲去爭取機會，表現自己，好大機會得到上司或者貴人嘅賞識嘅。跟住落嚟係一個好實用嘅生活小貼士，關於今日嘅幸運方位，想增強財運嘅朋友，例如想傾生意、追數，甚至係約朋友打麻雀，都可以留意一下。今日嘅財神爺喺正北方，向住呢個方向進發，可能會順利啲嘅。而如果你想增進人緣，或者令感情生活更加嚴密，就要留意喜神方位啦。今日嘅喜神喺東南方，多啲喺屋企或者辦公室嘅東南方活動，例如喺嗰度打個電話、飲杯茶，都有助你吸引喜悅嘅能量。除咗方位，掌握好時間嘅節奏都好重要。我哋嚟睇下今日有邊啲機會之窗，同埋需要靜心嘅探查時間。今日嘅黃金吉時有3個，第一個係上午9點到11點嘅子時，呢個時段好適合開重要會議或者簽署文件，容易達成共識。第二個係下午1點到3點嘅未時，有利於團隊合作同洽談生意，你會感覺到事半功倍。第三個係夜晚7點到9點嘅宵時，無論係商務應酬定係同家人朋友食飯，氣氛都會特別融洽愉快。至於溫馨提示嘅時段，第一個係深夜11點到凌晨1點嘅子時，呢個係今日嘅日沖時分，切忌做重要決定，亦要避免同人爭執，早啲休息就最好。第二個係中午11點到1點嘅午時，呢段時間人容易心浮氣挫，轉牛角尖，最好就係靜靜地食個午飯，俾自己好好休息一下。我哋每日嘅心情同際遇，其實都同天上星辰嘅照耀有關。不如一齊嚟解讀下今日嘅星辰想俾我哋咩啟示。今日嘅吉神有天喜同天恩，天喜代表喜慶愉快嘅事，所以今日你嘅心情會比較開朗，容易遇到令你笑出嚟嘅小確幸。而天恩就代表容易得到上天嘅眷顧，或者有長輩貴人出手相助，就算遇到小困難都好容易逢闖化吉。不過同時我哋都要留意2粒蒼星嘅提醒。第一粒係咸池，佢帶有桃花同慾望嘅意味，呢個係宇宙溫馨提醒我哋要小心處理感情關係，避免捲入不必要嘅情感糾紛，尤其係辦公室戀情。第二粒係官符，代表容易有口舌官非，所以處理文件、合約嘅時候要打醒12分精神，睇清楚所有條款，避免因為一時疏忽而帶嚟麻煩。最後我哋用一個簡單嘅行動手冊總結一下今日最適合做同埋最好暫時避免做嘅事，因為今日係成日非常適合做一啲帶有開創同成功意味嘅事，例如嫁娶、締結良緣、
新店開始，簽訂重要合約，甚至係祭祀祈福同報名入學，都會事半功倍，寓意圓滿。但係相反，一啲帶有紛爭或者破壞性嘅事，例如打官司訴訟、進行拆卸工程，今日就唔太建議啦。另外，今日陽氣比較旺，亦最好避免去探病，好好保護自己嘅能量。總括嚟講，今日係一個充滿機會嘅日子，只要我哋保持謹慎，主動出擊，就可以將事情辦得圓滿順利。希望今日呢份詳細嘅宇宙報告可以陪伴你，將今日過得更安然、更有方向。記住，我哋了解運程係為咗更好地掌握自己嘅人生。祝你今日萬事勝意，心想事成。聽日我哋準時再見。